日係冥王星日，我哋嚟慶祝啊！冇關係，揀眼行星日快樂，乾杯！今日係冥王星日喎，我好開心啊！係啊，大家一齊嚟玩啦！等等，冥王星已經唔係九大行星之一啦。即係點解會改咗㗎？因為科學家重新定義咗行星。冇關係，矮行星都幾酷㗎。係啊，唔使唔開心啦。咁祝大家矮行星日快樂！係啊，飲勝！今日係冥王星日，係啊，雖然佢而家係謀星，但我哋永遠愛你。大家好，冥王星日快樂！係啊，真係好開心。我都好開心啊！一齊玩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冥王星，係咩？點而家唔係啊？佢以前真係大行星嚟㗎。哦，變得咁啊！我哋永遠愛你，冥王星星。係啊，我哋好中意你啊！大家一齊慶祝啦！睇下呢個模型，矮行星係太陽系嘅唔識。因為佢哋嘅質量唔夠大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